好啦，咁咧我哋今日嚟呢個影音展咧，去到呢度咧，我哋就繼續揾啲老友記傾下偈啦。咁我身邊咧後邊咧就係呢一個Yamaha嘅展房啊。咁佢哋今年咧就入邊咧平拎發能，咁究竟做啲咩咧？咁啊以我所知咧，佢哋入邊咧就 demo 緊一個Yamaha嘅三巴。咁啊大家知道Yamaha三巴有幾巴閉㗎啦。咁佢哋更加係全球首部咧喺三巴上面可以支援到 Atmos 啦同埋 DTS:X 嘅一個三巴嚟嘅。咁而個過程入邊究竟有幾激咧？嗰個音效入邊咧就睇緊超人同埋 Batman。不如我哋一齊入去睇下，同埋問下 Patrick 究竟今年有咩特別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頭先同大家講過咧，今年Yamaha會有好多新嘢啦。咁啊，當然要捉下 Patrick 出嚟傾下啦。Patrick，係你好 long time no see 咯喎， ，long time no see，都成10幾20個鐘頭冇見你咯喎，都差唔多啦，係嘛試過？OK，咁啊入邊咧，頭先我聽到啦，輕輕冚冚啦，非常之強橫啦。咁我哋入邊係傾唔到偈㗎啦。咁啊入邊咧條三巴好犀利喎。咁究竟有幾勁咧？有哦，呢部三巴咧係全球首創嘅Yamaha YSP 5600，係咁佢最強橫就有 DTS 同埋 Atmos 解碼 DTS:X 同埋呢一個 ，Atmos 解碼，哦，咁係全球首創啦。係咁佢有40組喇叭，46組喇叭，哦，咁係用 time delay 嘅技術咧彈去啲唔同位置彈翻嚟，咁可以慳翻好多位置之餘咧，亦都有啲效果出嚟。 OK，咁啊呢條三巴就係你哋而家鎮山之寶啦。咁係啊，係嘛？咁啊，除咗三巴之外咧 ，AVM 有咩大動作咧？喺呢個展區入邊。ABM 大家可能都影到呢個 model 啦，大家見到啦，仲未出街嘅 RXA 3060。咁呢個咧同上一代嘅5100咧係唯一呢兩部機可以出到 DTS:X Atmos 再加Yamaha DSP HD3。哇！咁就你玩晒啦，咁樣。咁呢部機都有好多擁躉中意呢個效果嘅Yamaha DSP，有包圍感密度高好多啊嘛。咁啊，大家都等咗呢部3060好耐啦。咁咁啊，佢係一部純前級嚟嘅，合併機嚟嘅，合併機未出街，未出街嘅。咁我哋呢度有冇睇到？我哋可以睇到，喺展區但係睇到。試唔試到咧？我哋純粹係插電展示，冇錯，插電展示。可以見到佢真身。即係冇錯啦，即係我哋Yamaha每年咧都會係玩望梅止渴嘅，今年亦都唔會例外。除咗條三巴有聲之外咧，其他嘢都唔開聲俾你聽，係嘛？會響 showroom 有得試嘅。showroom 有得試嘅，哦，即係你哋尖沙咀嗰度。完咗呢個 show 之後。哦，完咗個 show 之後，咁大家如果想嚟率先睇下3060個樣咧，就記得嚟呢個展區啦。同埋咧條三巴咧真係好兇狠嘅，因為咧入邊咧 Batman 同 Superman 咧都喺度已經打咗好幾個鐘頭交㗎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嘢好唔好啊 ，Patrick？好，嚟行啊！好。